開箱一下琴日收到嘅包裹，就係咁樣嘅。呢個好啱秋天比較深色嘅一啲花啦。Hello，今日係星期五啦。點解我喺屋企做嘢呢？就係因為其實我斷斷續續病咗成個禮拜，跟住就 work from home 啦。咁其實都好翻晒噶啦。咁但係仲有即係啲尾水，好似仲有啲鼻水咁樣，就留喺屋企繼續做嘢，好過即係翻工啦。咁多人，而家已經係11:03，啱啱開咗朝早第一個會。今個 vlog 就帶大家睇下我平時喺屋企做嘢嘅日常。我諗聽日後日都應該係多啲時間留喺屋企。我係好想出街，因為成個禮拜其實咧天氣超級好啦，係勁大太陽，我係勁想出街，但我係冇出過街，我係韞咗喺屋企，韞咗喺間房，韞咗4日啦。原本諗住今日做完嘢之後出去散個步都好啊，點知今朝佢落大雨，仲要行雷，而家係暴雨緊，勁陰天。諗住等聽日先可以出去買下嘢。同埋我要整我嘅指甲，我啲指甲勁長，已經褪咗好多。原本係前幾日整嘅，但係病咗就冇去。原本琴日係有個 event 要搞嘅，但係我都去唔到，勁 sad，因為真係都 prep 咗好耐，都好想安西去啦，跟住就冇得去啦。突如其來嘅一個病就搞到好多計劃都冇咗咁樣。今朝整咗呢一杯焙茶嘅 latte， 我覺得我沖得太濃啦，佢而家好粉啊。但係呢一個 Hojicha 茶咧係好好飲嘅，因為我係買咗深度烘焙嗰一隻茶粉啦。佢有時咧喺官網咧都會賣晒㗎，但係咁啱嗰日見到佢翻咗貨，就訂咗一盒翻嚟啦。雖然個運費係有啲貴，佢差唔多要200-300蚊嘅運費由日本寄過嚟啦，直運過嚟，好好飲啊！即係佢好濃啊，同喺出面飲到嘅焙茶拿鐵真係完全唔同。佢嗰個粉係有嗰種炭燒，係咪叫炭焙？炭燒嘅味道咧係好濃郁。而家我係慳住飲一個禮拜可能飲1次咁多。除咗佢個罐好靚，同佢呢個焙茶粉係真係好好飲。係，同埋我買咗呢一個凳啊。上次嘅 desk tour 都有講話點解我唔換凳呢？即係坐咗好耐，我發現原來張凳坐成10年都有。跟住有觀眾問點解咁耐都唔換啊？因為其實就係因為呢嚿嘢。因為有好多呢啲舒服嘅凳呢，或者人體工學嘅凳啊、電競椅呢，佢上面就有個頭呢，係有嚿嘢，呢個網俾你咁樣挨啦。如果你個人夠高呢，你可以咁樣晾啦。但我個人太矮，我一坐落去其實佢就係咁樣啦。咁同埋我拍片就係喺房拍，我係坐呢張凳拍。咁我拍片咪會見到呢個圓咕碌喺後面。而家變到好似一個電競嘅 channel， 會唔會？我覺得好好笑呢個圈圈嘅嘢。唔知可能大家之後見到嘅片呢，都會見到呢嚿嘢嘅出現啦。如果唔係，我就要搬過一張隻凳喺房拍片，先睇唔到呢一個凳。呢張凳係 IKEA 嘅，佢係真係 label 咗佢係一個電競椅嚟嘅，所以佢成個外觀就係電競椅，好似去打機咁樣咯。唔係，其實都 OK 嘅，如果遠啲睇係嘛，好似真係爭咁啲，好好笑。咁同埋佢係有手柄啊，可以拉上拉落咁樣啦，都 OK 舒服嘅。即係佢當然唔係我諗而家最貴係即係凳嘅愛馬仕係咪 Herman Miller？ 我諗唔夠嗰啲舒服噶啦，但係佢起碼比我之前坐嗰張咧係軟熟啲，同埋佢有得咁樣挨下挨下，唔會硬刮刮咁樣咯。好啦，講完啦，我要即刻繼續做嘢啦，拜。Hello，未瞓醒係咪？腳仔，哎呀，OK 唔搞你啦，唔搞你啦。
啱啱嗌咗呢一個牛肉麵做 lunch。近排咧好努力咁樣食多啲牛肉。我本身都係一個食肉獸嚟㗎，我好中意食牛扒啦，跟住又會食雞胸。不過最近驗血咧就驗咗呢個甲狀腺指數，佢係而家係好多人甲亢啦，我就係甲減嘅。咁但係我再驗 T3、T4 呢啲指數咧，其實係正常。咁但係 overall 個指數總之就係高咗，咁所以就係甲減啦。咁呢個就，但係醫生都話，好多人其實都係咁樣，其實唔驗咧都真係唔知有即係指數有問題啦。咁所以呢個就冇乜點理會。但另一個更加要着眼嘅問題咧，就係貧血，因為嗰個血色素有啲太低啦。佢話對於即係女仔嚟講，咁同埋就係嗰個鐵質又係好低好低。因為我記得我幾年前做 body check 啦，我諗係廿幾歲尾28、29嘅時候驗咧，又係鐵質好低好低。嗰陣時又係食咗補鐵丸。我記得嗰陣時咧都係話，因為呢個缺鐵嘅問題，再加上我本身有地中海貧血咧，咁就再貧血就再血色素太低啦。即係隔咗幾年，而家突然間驗一驗咧，又驗到有呢個問題。佢就係話嗰個儲鐵嗰個數好差，就好低好低啦。即係食翻多啲鐵，除咗多啲食牛肉啦，又要食多啲鐵質嘅，即係譬如咩紫菜啊、木耳啊、菠菜啊呢啲啦。而家都食緊補鐵丸咯，又要食翻起碼1個月，睇下個指數可唔可以去翻正常。同埋近排呢幾個月，由4月到而家咧，我基本上1個月可能淨係去咗1-2次做瑜伽，或者係真係運動都冇做。即係如果你話 properly 去做1個鐘嘅 cardio 咧，我係好耐冇做過，因為我真係好懶兼冇乜時間啦。同埋我之前係喺 Pure 度做瑜伽噶嘛，我連個 membership 都 cancel 咗，因為我如果1個月真係去得2次至3次咧，其實係非常之唔抵，因為1個月嘅月費都要1500至1600蚊到啦。而我之前去嘅頻率啦，譬如1個禮拜去3次，其實係好抵嘅，即係1個月去差唔多12次，只係1600蚊嘅話。咁但係如果我1個月去1-2次至最頂盡4次嘅話，其實真係好唔抵。同埋我課師到嚟緊都應該嗰個工作嘅節奏咧都係咁忙，比較多 OT 咧，咁我就決定算啦，我 cancel 佢啦。我要做嘅話，我喺屋企做，我落樓下會所都有個瑜伽房咁樣，我自己做都可以。真係冇辦法，我記得我係由4月開始好忙到做唔到之後咧，我就開始甩咗呢一個我自己咁中意做嘅一個類似嗜好啦。即係我唔係唔中意，但係我要推動到自己喐，推動到自己落去做呢件事咧，而家係有啲困難嘅。大家可能平時睇我嘅片或者 story 分享見到我，哇，好勤力去做運動做瑜伽咧，其實我都係會有呢一啲 moment 係，尤其是呢個 period 啦，跟住我就會失去呢個動力。其實我同大家一樣都係會偷懶嘅，咁所以我唔係真係可能大家想象中咁勤力嘅人。所以大家睇 social media 有時大家見到嘅真係只係生活嘅一部分，有一啲可能其實唔係咁美好嘅事咧，好少會同大家分享。我哋今日就喺度輕輕講下啦，即係近排有一啲 struggle 同埋即係都覺得好，其實對自己都有少少失望，點解會咁辛苦 build up 咗一個習慣，咁快突然間甩咗呢件事？因為每個人唔同階段咧，想 focus 嘅嘢個重心可能都有啲唔同。前2年工作上可能冇咁忙，我就將我嘅重心咧放喺我嘅健康啊，真係想有多一個自己嘅興趣啦。咁但係對到今年可能真係工作上緊要啲，我係想 focus 多啲喺我嘅工作咧，咁我就要捨棄一啲時間去做我嘅其他嘢。但其實我覺得我冇甩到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嘅副業，即係我嘅 YouTube 啊、IG 啦。因為我近排係好努力咁樣去拍片啦、拍 reels 啦。我都知大家好中意睇我嘅購物嘅分享啦，但我冇諗過大家係反應咁好啊！即係因為我啱啱嗰幾個月都有分享我每1個月買咗啲咩啦，我見大家都係好中意睇呢類型嘅 content， 咁但係冇理由我嘅 channel 或者我嘅 IG 淨係買，全部都係買噶嘛。咁所以我都諗緊一啲有冇辦法喺買嘢嘅同時都有啲得意啲嘅內容可以 create 一下啦。咁所以近排都加咗啲生活啲嘅 YouTube 片啊，譬如我嘅台面啊、香水啊呢啲，之前我都有拍嘅片，咁所以就回歸一下、更新一下咁啦。好啦，我個外賣到啦，要食嘢啦。好似未食晏噃，你掛住喺度瞓晏覺。
食完個飯，開箱一下琴日收到嘅包裹。呢個係喺個 IG shop 度訂購嘅啲 Miffy 精品啦。通常啲新品一出咧，佢都有代購啦，同埋佢好似個店主前排去咗韓國。譬如呢個 tote bag 咧，其實係韓國限定嘅一款，即係呢啲款咧唔係成日都有得買咯，所以一見到有牛仔就即刻要去幫我代購咗一個啦。跟住入面就係我今次買咗嘅嘢啦，都有唔少我發現買下都唔記得咗。咁呢個就係一個好似擺到電腦 A4 size 嘅 tote bag，有呢個 pouch 仔，呢個咧係我親戚之前幫我喺韓國已經買咗嘅。咁呢個就係索繩袋嘅款式，佢仲有一個係兔仔耳嘅，但我覺得嗰個冇我想象中咁中意，我反而中意呢一個 pattern 咯。咁就買咗呢個索繩袋兼有呢個拉鏈款嘅 pouch。諗住今個 weekend 都會執下我嘅旅行化妝袋啊，所有嘅 pouch。其實我冇幾耐之前先執完，但係因為我又成日買啦，冇辦法啦，太中意買嘢啦。咁跟住我又要再重新執下佢哋。咁啊，呢個佢個扣好靚㗎，係咁樣㗎。呢個應該都係韓國限定嘅一個窿咗嘅 Miffy 麵包吊飾掛飾。跟住呢幾個咧，應該就係日本嘅一啲代購嚟。首先呢個就係環保袋，冇記錯係。呢個係黑色嘅，因為我好似係冇一個 Miffy 嘅黑色環保袋，通常嗰啲都係白色同其他顏色。咁佢就係同呢一個牌子嘅 crossover 嚟嘅。就係咁樣，好細個，咁就冇得上膊啦，你只可以咁樣手抽咯。但係我貪佢，因為摺埋咧好薄好輕身，有好多呢啲即係細個環保袋嗰個 keychain 咧，其實係好大個㗎。我有一兩個係有個背囊仔嗰啲勁大個，去勾住個袋咧，又覺得有啲重。呢個咧就薄薄地夠細個。跟住另外呢兩個咧，我喺之前嗰啲購物嘅 post 都有分享過。佢就係呢啲咁樣可以黐喺電話啦，或者你 laptop 上面咧嗰啲公仔啊。嗰啲黐住嘅，其實因為係訂咗好耐㗎啦，跟住我發現 Amazon 有，我就自己直接已經買咗一個翻嚟啦。咁所以而家就終於收到咧，之前訂嗰兩個。點解我訂兩個咧？我發現我係好易整唔見呢粒嘢，我之前整唔見過一粒啦，所以我就一買咗兩粒都係粉紅色咁樣啦，可以黐喺周圍唔同嘅電話殼啊，或者係電腦上面。最後就都係呢一個嘅 crossover 嘅一個化妝袋 set， 所以我會話點解聽日我要執下我嘅化妝袋嘅收納或者係所有嘅呢啲 pouch 仔就係咁解啦，因為又有多三個。第一個就係咁樣透明大嘅，一個好似正方形咁啦，其實我都唔知可以攞嚟擺咩。第二個咧就係黑色呢個，得意啊！呢度都有個 Miffy 嘅 badge 喺度啦。跟住就有唔同嘅 Miffy 表情，咁最後一個就係黑色一個好似筆袋形狀嘅，入面有呢個嘢咁樣啦。呢個好啱我嚟上飛機一啲梳洗用品，細個 pouch 咁樣，一邊就係一個瞓緊覺嘅，另一邊就係一個普通嘅 Miffy 樣，好靚啊呢一 set。不過下次去旅行應該都要等到10月尾，會去一個比較長途嘅旅程啦，咁所以到時應該就有得用啦。箱完畢。翻你一個喺度咋？可以啊，因為原本就諗住下個禮拜我哋可以開始 reach out 練，因為驚睇下有冇啲邊啲要留翻，下個禮拜再俾一個確實啲嘅 demo 俾你睇啦。啱啱瞓咗半個鐘，起身瞓得好舒服。我嘅 dinner 就係呢個節瓜湯，但係今日阿媽話啲湯有啲油，所以我而家飲到一半已經覺得好膩啦，跟住唔飲啦，飽啦。跟住通常我飲完湯之後去到晏啲咧，我又會揾零食或者揾甜品㗎啦。
有位食啦。今日嘅飯後果係橙。今日嘅 outfit 呢條裙咧係 COS 嘅一條黑色裙，我好中意佢有兩個呢個袋可以塞晒啲嘢入去啦，即係嗰啲電話。跟住呢個袋咧就係前排喺 Atelier de Lumen 上網買，佢有減價，跟住我就勾咗呢個琴日開箱嗰個環保袋，因為我覺得我今日會買嘢，所以我就勾埋落去。今日嘅 outfit 就係好簡單嘅。咩事啊？咩啫？俾好可憐啊！你咩啫？鬧我？你媽成日鬧我而家？呢個係佢新出嘅 Max。趁而家仲有少少時間先去整指甲，我而家去 Sephora 睇下 Makeup by Mario 先。開箱一下今日買咗嘅戰利品，同埋拆咗啲淘寶嘅文具啊！咁咧頭先就去咗銅鑼灣嗰間 Three Little 貓啦，係買好多貓貓用品啊、零食罐頭嘅鋪頭。我就買咗呢個貓貓玩具啦。咁佢呢個咧係一個咁樣嘅一個棒，跟住你下面呢個位咧就可以勾啲唔同嘅呢啲好似叫掛飾，唔係掛飾，佢啲玩具啦。咁你就可以買唔同類型嘅，可能係老鼠，可能係羽毛咁樣掛落去。咁我就買咗呢個羽毛嘅，跟住你就可以勾喺嗰個窿度，跟住就咁樣同佢玩。唔知佢玩唔玩，但係我覺得好似都幾吸引。跟住就買咗 Sephora 啦，同埋 Dior 嘅啲嘢。Makeup by Mario 啦，喺香港 launch 咗。其實我係同同事咧買咗一大單，買咗成3000蚊嘅 Makeup by Mario， 但係佢啱啱先寄出啊，所以要星期一我諗翻公司先收到。呢幾個咧就喺個 order 度冇買，因為我想親身試咗顏色先買，咁就買咗兩個眼影，分別係一隻 Matte Sun， 一隻係佢哋嘅閃粉。其實佢哋嘅眼影我都有個盒 Ethereal Light， 最多人講亦都係最出名嗰盒啦，但係我都比較少用。總之見到大盒嘅眼影盤咧，其實我係好少用嘅。我而家反而多用啲係啲單隻嘅眼影。呢個上手就係咁樣嘅，呢隻係 Mauve， 跟住有閃閃嘅呢一隻咁樣，好 metallic。跟住就係呢個 Jelly Jar， 佢係喺香港同美國
獨家發售嘅。online 咧就訂咗隻 mauve 嘅顏色啦，但係喺門市試咗呢一隻叫做 pink sugar 嘅顏色，我係超級中意。佢個質地係咁樣，好得意嘅，真係好似啫喱咁樣啦。同埋佢係有陣糖嘅味道，咁佢就係一啲比較鮮色嘅桃紅色啦，咁樣對比一下先。同埋係好 glossy juicy 嘅，咁呢個冇記錯咧係搽嘴、搽面頰都得嘅。我搽少少嘅嘴先。哇，好靚啊！哇，佢係超級靚。另外就送咗呢兩個 shaping stick 嘅 sample 卡啦，不過我自己都有買過嘅，之前有用過，咁但係我就覺得普普通通啦，同埋佢好硬身，係難 blend 過佢圓咕碌，即係呢盒呢一個類似 contour bronzer 咧，其實係易 blend 好多好多。跟住就係 Dior 啦，今日一衝出去就係諗住買嘅呢個唇膏殼啊，就係咁樣嘅粉紅色咧係我自己，綠色咧係幫 Sylvia 買嘅。其實我好想因為嗰個 pouch 而買嗰盒眼影，但係我冇理由咁做噶嘛，同埋好似都已經買晒啦盒眼影去到嘅時候，咁我而家可以將佢換咗呢一支唇膏。呢個係一個本身係一個 nude 色嘅唇膏，咁就拼埋，好靚啊！咁樣睇，我好擔心我會走入呢個不歸路，就係不停儲佢哋嘅唇膏殼。超級靚，呢個就係蝴蝶結嗰個啦，花花同埋今次四葉草呢個。跟住我仲買咗佢哋新出嘅 Matte 新唇膏 Rouge Dior On Stage，佢個包裝就係咁樣 CD logo 啦，Matte 新全黑色。買咗呢一隻色偏粉紅玫瑰調嘅一個裸色。不過 Dior 嘅唇膏呢，不得不提呢，就係我記得佢唔知呢一個系列嘅潤身版嗰個同呢個呢，都係有嗰種好舊式嘅唇膏味道。唔知點解仲係會有嗰陣味。係好唔係好好聞嘅一隻味嚟嘅。跟住呢啲貼紙咧，全部都喺淘寶買嘅。有興趣嘅可以擺翻條 link 喺下面啦。咁全部都係啲都係黐手掌嘅貼紙，但我冇諗過佢咁大條。即係我本 planner 咧，呢個係 A5，佢係啱啱好啊。如果你細個 A5 即係 A6咁樣嘅話咧，完全黐唔到。跟住有呢啲 pattern 啦，好靚，好啱秋天用。係我而家仲有用我本 planner 寫下 journal 咁樣，所以我都會用貼紙嘅。跟住仲有呢啲花花草草啦，有呢個係音樂嘅系列，都係花花草草。呢個係咪可以黐嘅咧？係啦，但係佢有少少粒粒突突嘅感覺。呢個另外咧就係書信嘅一款，跟住有黃色花啦，仲有頭先咁大片嗰啲咧，就買咗呢一個，呢個好啱秋天比較深色嘅一啲花啦。呢個我諗冇咁快，我可能留翻下年嗰款用嘅，即係春夏天嘅一啲綠葉咁樣。就係咁啦，開箱完。買咗嘅嘢，而家要執下台面嘅嘢，因為有啲亂。而家係就嚟4點啦，準備落妝瞓個晏覺。係呢個就係我嘅超級懶嘅一個 weekend。手指甲咧就整咗呢個黃色嘅 French 啦，加一個 cherry 喺上面，但係我冇整到捽粉。其實我俾佢個 reference 咧係有捽粉，即係銀銀地，即係 glaze stone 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唉唔使啦，冇整到，但係有啲後悔，因為我而家覺得好赤裸，好肉色啊！嗰個指甲好似有啲顯黑，所以下次如果係整嘅話，我應該會加翻即係 glaze stone 啦，咁樣捽粉咯。好啦，我要休息一陣啦。啱啱攞晒所有旅行嘅收納啦，呢個主要係擺衫嘅，跟住另外所有嘅化妝袋類呢，我都拎埋晒佢哋出嚟啦，可以一次過睇下有冇邊啲唔要，或者執下佢哋。仲有呢啲細嘅 pouch 仔咯，其實大部分細嘅我都會要嘅，因為我嚟裝唔同類型嘅嘢啦。網嘅收納我覺得好有用啦。咁另外仲有啲新買嘅，咁當然都唔會唔要住，咁但係就睇下可能。呢一類型有好多，即係可能係買化妝品送嘅嗰啲 GWP 咧。哇！佢係咪發毛啦？已經咁快已經起咗1-2點啦，會唔會太快啊？呢個係之前買嘅 Dior 送嘅。咁佢呢一個，即係佢呢個 size 係做咩咧？即係咁樣
一個洞起接埋，其實佢淨係得呢一個位可以用。呢個已經可以先不用啦。住旅行牌啦，呢個都未用過，上次喺日本買翻嚟。呢個呢，就係暫時擺咗我啲旅行護膚品嘅一個袋，就係 Victoria's Secret 嘅。我覺得呢個係而家擁有最好嘅一個 size 同埋最大嘅一個呢，係擺所有護膚品同埋梳洗用品。咁所以呢個我都會 keep 啦。跟住呢啲細袋仔，即係譬如呢個 Lululemon 嘅，點解我當初買我都唔係好知。跟住呢幾個 Miffy 嘅。我都會留翻啦，可能全部將佢收埋喺呢個度，好似3個變1個咁。仲有呢個貓貓我都好中意㗎，之前喺日本買嗰啲零食嘅時候送嘅一個袋仔，放晒入去先，好似變咗得1個咁樣啦。跟住呢2個都係 Miffy 嘅，都會要嘅，收埋一邊先。跟住呢個係 BK Beauty 嗰個化妝掃嗰個套啦 ，Rode 嘅一個化妝袋係買佢最近嗰個 Summer Collection 嘅時候送嘅一個袋，咁就係毛層層咁樣毛巾質料嘅，好靚我覺得呢個。但其實呢，要咁大個袋係完全唔知做咩，除非你去沙灘去擺啲嘢，但係都 OK 嘅，擺住先咯，因為佢呢個都好靚，我好中意。跟住呢個呢，係我近排喺淘寶見到買嘅一個，佢係可以咁樣棟喺度嘅化妝袋啦，但係佢入面有勁多間隔，勁誇張。買副翻嚟咧，我覺得佢比我想象中有啲大，同埋我仲係好想等有一個 vanity case 我擺喺呢度，好想等佢翻貨係一個粉紅色嘅。咁但係呢個我照 keep 住先。跟住就係透明嘅呢一堆啦，4個咧都係透明，仲要4個都係粉紅色。我應該唔要呢個啦，雖然呢個都有跟過我去幾個 trip， 但係我覺得呢個 size 啦，或者係呢個再細啲嘅會有用啲。呢個係 Marie 嘅一個細細地嘅，可能我將佢哋全部放埋一齊。細細個嘅呢個正方形呢，就喺 Space NK 度買嘅，收翻埋先。呢個就係透明嘅袋，跟住仲有呢個呢，係之前喺 IG 有介紹呢，好多人會攞嚟做化妝袋嘅一個Sanrio 洗衣袋，喺 Daiso 買到啦，入面就有幾個呢一啲化妝 pouch 仔。等我諗下先，呢個可能唔要啦吧？呢個 Hello Kitty 佢唔重嘅，但係我覺得呢個 size 可以擺到啲咩呢？我唔知。同埋佢呢，有埋呢啲公仔，就好似有啲牙釘咁樣。呢個之前喺韓國買嘅一個細細地，呢個網嘅就係無印嘅，都有用嘅呢個。呢個就係 Amazon 買嘅一個。死啦！而家咁樣睇咧，好似個個都好有用咁樣，個個都想 keep，點搞？只不過而家將佢哋全部歸類啲，擺翻喺同一個袋度，好似少嘢咗咁解。呢個入面係擺咩㗎？哦，睇下先。呢個可以唔要啦吧？Guerlain 一個黑色網，仲有呢個之前 Tom Ford 嘅一個好似 passport 套咁嘅，應該都冇乜需要啦。入面呢度呢，就擺咗有啲塵袋啦，仲有眼罩，好似冇乜用吧呢個，但係好靚喎，佢有呢個 Marie 喺上面，留住先。呢個 Hermes 嘅塵袋要嚟做乜鬼？唔知我嚟擺咩？呢個可以唔使要啦。跟住呢個都係好似喺淘寶買嘅一個正方形，但係佢乜鬼嘢間隔都冇，我唔知可以擺咩，可能擺衫好似會好啲，擺襪嗰啲咯。呢個可能將佢擺翻喺呢一格。其實呢個 Chanel 咧，我係冇乜點用過，但係我好中意佢夠大個咧。平時我去完旅行買化妝品咧，就掉晒落去，即係嗰啲新嘢。放唔放得入？好似放唔入喎。咁樣，剛剛好。個紙箱塞得入咁樣啦。呢個係近排新買嘅 Miffy 擺衫嘅，連牌都未剪，你諗下有幾新，即係未用過啦。睇下先，呢個都係擺衫啦，擺 toiletries 嘅袋，因為佢夠薄啊。呢個都要 keep。跟住呢個呢，我想講我買咗，我諗有1年都冇用過佢，因為佢個 size 又係好尷尬啦，即係比起呢個呢。佢個容量又再細啲啲，跟住之後又擺得唔係好夠多。雖然佢入面係有間隔嘅咁樣啦，咁我而家就擺咗嗰啲透明嘅樽樽，愛嚟分裝用。跟住呢度入面嗰啲呢，就全部都係擺衫嗰啲袋。上次購物片都有分享過，呢個收翻埋落去先。
兩個可以放翻去，咁樣一大抽，每次執行李嘅時候就可以拎佢哋出嚟啦。啊！呢個就係我話同呢個好相似嘅嗰個透明袋啊，但其實呢一個透明袋咧係冇乜用嘅，即係愛嚟去收埋啲袋。你睇下就係咁樣咯。呢個已經用咗好多年都發黃咁滯咧，就可以唔要啦。呢個袋係愛嚟擺污糟衫嘅通常，跟住就有一啲衣架啦，同埋呢個嗰啲大嘅環保袋。衣架都唔使要3個吧，要2個都得啦。做乜鬼要3個衣架？跟住呢個就應該唔要啦，我都唔知要佢嚟做咩。咁呢，就可以將呢度啲嘢塞入去衣架。仲有呢個係咩嚟㗎？呢個死啦！啊，呢個都好似擺衫嘅，同埋呢，仲要摺得咁核突添。哇！我幾時要一個粉紅色咁樣？幾時買㗎？死啦！我唔記得添。而家見到覺得好核突，但係我諗我買嗰陣時我好中意嘅，因為係粉紅色。跟住呢個呢，係之前好興嘅嗰個牌子，叫做 Brandon， 韓國 Brandon 嘅牌子啦。我買咗之後翻嚟覺得佢去壓縮係好好嘅，但係因為佢本身都有啲重量，其實壓縮咗呢，成嚿嘢就會好壓榨咁樣咯。但係呢兩個都應該有用咯。可能我唔要綠色呢個，我覺得有啲醜個綠色，太多啦，我唔知要咁多嚟做咩。因為呢啲大袋其實都係放衫㗎，所以真係唔使要咁多。收翻好啲先，咁樣啦。跟住呢兩個就係新買嗰個，將佢收埋入去先，咁樣，剛剛好，咁樣收得唔得？哇，好似好多空位咁啊！突然間，擺埋呢個落去，就啱啱好收埋啦，剛剛好呢個要嘅。跟住呢紮呢，就係準備唔要嘅，但係我爸爸呢應該會接收某啲嘅，因為佢係全屋飛得最多嗰個，所以旅行袋對佢嚟講係最有用。所以睇下佢要唔要，即係譬如呢啲布袋仔啊，即係呢啲太女仔嘅，佢當然唔會要。但係我諗呢啲綠色嘅，我諗佢會要咯。